定要識得煲嘅一款湯，就係田七海馬煲雞湯。如果你屋企有個細蚊仔，啱啱好15歲以上嘅，就一定要多啲煲呢款湯俾佢飲啊！準備啲材料：海龍、田七、花旗參、枸杞同幾粒紅棗。紅棗一定要去核啊！將啲材料全部洗乾淨。呢個湯咧，燉嘅又可以，煲嘅都可以啊！啲海龍咬斷佢，放落去，材料全部放落去。呢個田七揼碎佢，最好係放一隻老雞乸飛過水嘅，全部一齊放落去嚟加水，大火煮滾，細火再煮1個鐘，好香啊！你睇呢啲湯靚唔靚啊？快啲嚟試下先。好多人咧就驚田七湯太苦啦，其實啊呢個啊真係唔苦嘅喎，唔信我試試先。好甘甜，學咗我啱先呢個搭配咧係唔苦㗎，你一定要試下佢啊！